除此之外咧，咁啊老闆娘咧，因為佢真係一個人打識嘅，咁咪需要有唔同嘅街坊嚟幫手，例如佢買嘢食啦，佢攞貨啦，或者甚至可能有啲唔舒服，佢擺下物咧，都需要街坊咧就幫一幫手睇一睇間鋪嘅。咁咧，咁我又其中一個咧就行過叫佢叫我留低可唔可以幫佢睇下鋪啊，或者係打電話嚟咁樣嘅。咁咧有一次咧就幫佢睇鋪咧就好得人驚喎，因為有隻狗仔咧突然間衝入鋪喎，我唔知咩事喎。咁啊，直至個老闆娘翻嚟嘅時候，個狗仔一望到老闆娘，哇！咁啊即刻去圍住個老闆娘嗰度轉圈啦咁樣。老闆娘就明白啦，咁啊即刻咧入去鋪頭咧就攞啲狗糧俾隻狗仔食。哦，原來隻狗仔咧就慣咗咧就同老闆娘嚟攞嘢食嘅咁樣。咁但係老闆娘咧其實係買服裝同埋啲家用品嘅啫，就冇買嗰啲寵物食物咁樣嘅咁樣。咁啊，我覺得老闆娘真係好有人情味咯。